嗱，喺現代足球嚟講咧，係贊助商係好重要啊。咁啊，其中咧係波衫嘅贊助商咧係俾好多錢一支球隊啦。咁但係咧以往咧佢都俾好多錢，但係未必咧達到咧佢哋想要嘅球星咧着佢哋嘅波衫出場喎。咁你話唔係啊嘛？波衫喎，一隊球衣喎，點會唔着啊？咧就真係有咁嘅例子發生過啦。1974年啊，咁啊當年世界盃咧荷蘭咧就係勁旅啦，告魯夫咧就係領導者啦。咁大家以為咧告魯夫啊梗係要着贊助商嘅波衫出場啦，原來唔係啊！你睇真啲啊！嗱，當時呢件橙色戰衣咧有兩個版本嘅，第一個版本咧就係佢哋一般球員所着嘅，就3間嘅。咁啊，大家知邊個贊助啦？咁但係咧告魯夫嗰件咧唔係3間㗎，你睇清楚啲啊，係得2間嘅啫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當時告魯夫咧嘅贊助商咧就係佢自己簽嘅贊助商咧，唔係3間啊，係隻炮啊！咁所以咧喺呢個問題之下要點解決咧？就雙方去協商啦。咁啊，贊助商當然想佢係保持着隻炮啦，咁或者咧就係唔可以着3間啦。咁最終咧大家協商嘅情況之下咧，好繼續俾佢踢。不過咧佢堅決咧唔會着3間，係着2間波衫，幾特別咯〜